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中山石岐妹圈圈，幫你揾靚樓。咁今期呢，我嚟到嘅呢個係東方晉園嘅呢個樓盤啦。咁呢有2套嘅780萬帶裝修嘅3房俾到你。咁而家呢，先響帶我哋睇房之前呢，先了解下我哋呢個商業配套先。咁可以見到我們呢個有幾個大字響度啦，海德智匯廣場啦。咁其實就係呢個嘅商業體嚟嘅。咁我哋入少少去睇下呢個商業嘅一個配套先。咁呢邊咧可以見到有條商業街啦，咁呢邊嘅佔地面積係6.5萬方嘅。呢邊咧就有一棟嘅寫字樓，嗰邊咧就係我哋一棟嘅酒店。咁呢個樓盤咧佢有2棟公寓樓嘅，所以可以見到樓下仲有少少便利店啊同埋食肆咁。咁咧對面咧就有一個新嘅樓盤，咁會即將開盤噶啦。到時候咧會更加嘅熱鬧啦，開盤之後啦。咁就可以見到門口呢度仲有個巴士站喎。咁巴士站呢邊呢，我哋具體係到邊個嘅路線呢？可以去到呢沙江墟啦，我哋中山比較墟冚嘅一個買餸嘅地方啦，同埋去到東區啊、興中廣場啊呢啲地方嘅，同埋南區。咁有條線路呢，我哋可以去到石岐大順啦，包括我哋嘅一個利和啦。都係一個商場，同埋我哋遠洋城，甚至可以去到海欣，同埋一個水世界咁樣嘅，所以呢2條線路真係非常嘅正嘅。咁呢，而家我帶大家去睇嘅呢間屋就喺我哋入面嘅，咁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睇下先。咁入到嚟呢邊呢，可以見到我哋成個小區環境係非常嘅舒適嘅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嘅實質呢，佢嘅佔地面積呢係200畝。但係佢嘅建築面積咧去到33萬方嘅，可以見到哇，成個小區啊，好似一個公園咁樣嘅，仲有匹馬喺度，因為佢叫東方晉園啦嚇。咁咧呢啲綠化啊，都係我個人覺得係真係非常喜歡嘅，因為我真係覺得響港口為數唔多，可以做綠化，可以將成個綠化環境係做到咁好嘅，而且呢度咧入住率非常。即係唔係話特別高啦，先係40%到啦。咁咧，但係已經可以做到咁樣嘅物業管理係非常嘅 perfect。咁咧呢個盤咧其實就係我哋2016年就已經開盤噶啦，但係普遍嘅業主咧都係去到18年到19年左右咧就開始入嚟住咁樣咯。咁呢度咧有幾個戶型啦，有89方嘅大3房啦，有110方嘅3房啦。再大啲咧，會有126方嘅，同埋135方嘅4房嘅喎。所以咧，所有嘅屋苑全部係望南向嘅，所以呢個都係非常好啊！呢一點。小區呢度咧就有12座嘅樓嘅，咁咧我哋再往前睇，我可以見到噶啦。呢邊中間2座咧，基本上係89方嘅，咁咧隔離嗰2座咧就係110方嘅戶型咯。可以見到仲有啲兒童樂園設施啦，係啊，特別講下呢度嘅安保啊，都係非常嘅好嘅，佢哋都好有禮貌，同埋都待人非常嘅熱情啦。呢點係真係我覺得係好加分嘅。值得一提嘅咧，呢度嘅係低密度嘅2.0啦。係一共咧就2300戶嘅啫，所以都係非常好嘅一個生活居住環境。可以見到啊，樓與樓之間咧嗰個樓距都係比較闊嘅，所以相對起身都係非常嘅舒適啦。咁而家我哋即刻去今日嘅呢個樓去睇下先。上到嚟呢邊咧，2部 lift 就喺呢度噶啦，隔離2戶咧就係89方嘅，對面2戶咧就110方嘅。咁個 lift 咧總高樓層嘅話係23樓，咁我哋今日睇嘅呢間屋咧係20樓嘅，咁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嚟睇下先。入門呢邊咧就有個入戶花園俾到你，仲有個落地窗添，窗簾都已經做好咗噶啦。咁再嚟到呢邊咧，可以見到我哋廚房都喺呢度。廚房係一個小 U 型嘅設計啦，都係帶窗嘅喎，而且啲櫃啊，同埋我哋呢個抽油煙機同埋嗰個燃氣爐都已經準備好噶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啦，呢個就係餐邊櫃，啲櫃啊質量啊都係非常好嘅。可以見到我哋入到嚟呢個瓷磚啊，都係非常嘅立令啊，已經係
非常嘅新啦，各方面，同埋有個咁樣嘅一個電視啊，一個放嘅一個位置啦。呢邊係我哋南向嘅陽台，望下呢邊呢嗰個景呢，可以見到我哋嘅東區啦，同埋五桂山嘅山脈，樓下嘅景都係好靚嘅喎，同埋可以望到我哋屋苑嘅呢個嘅景觀啦。再入翻嚟呢，我哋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域啦。呢邊呢個花園呢，全部都係南向嘅，咁呢個係我哋可以做成長輩房啦，南向嘅窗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。對面同埋我哋有啲櫃啊已經做好咗噶啦。對面就係我哋公共洗手間，智能嘅馬桶喎。咁呢，有啲燈都係各方面都係幾智能嘅。最後到我哋呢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個窗望出去個 view 都係一樣嘅。今日天氣都非常好，同埋呢啲嘅大衣櫃啦，都已經做好咗噶啦，所以配啲床啊，簡單嘅家私都可以入住噶咯喎。最後到我哋主人房配套嘅洗手間，呢啲咧可以做成一個乾濕分離，同埋智能馬桶，呢個洗手池啊都好靚嘅，係咯。咁另外一個咧，我哋陣間咧就會去睇一個大面積啲嘅單位，所以我哋再去睇下先。咁上到嚟呢邊呢，其實都係同我哋頭先呢邊係情況差唔多嘅，都係兩邊 lift 嘅兩邊呢就係89方嘅，咁對面兩邊呢就係110方嘅。咁而家我哋再次入去睇下先，呢個新嘅全新裝修好㗎嚇。咁嚟到呢度呢，都係有一個小型嘅入戶花園俾到你啦，同埋有個咁靚嘅落地窗啦，可以望到出面個 view。咁入到嚟呢度啦，我哋今日嘅戶型呢係南北對流嘅雙陽台戶型俾到你啊，空間感都好大，而且咧佢餐廳客廳係完全嘅分明嘅。咁而家我哋先嚟我哋呢個陽台睇下先，主陽台呢邊，呢度嘅光感係非常好嘅，因為所有都係南向噶嘛嚇。咁呢啲都係已經做好咗噶啦。有一個咁樣嘅一個電視機嘅位啦，入到嚟呢個客廳都係幾闊㗎，同埋配好咗呢啲嘅家私梳化。呢邊呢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啦，係啊，雖然佢而家4個人咁樣，但係其實你呢坐8到10個人，甚至10幾個人嚟聚餐都冇問題。隔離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廚房㗎啦，廚房都係夠晒大嘅，係啊，燃氣爐仲係未裝㗎喎，新框框嘅所有嘅嘢。咁再嚟到呢邊呢，係我哋另外一個陽台，另外一個陽台呢係望到我哋小區入面嘅內園㗎，花園啊，同埋我哋隔離仲有啲農田咁啊嚇，即係過下田園生活咁樣啦，好舒服啊！咁呢邊可以望到其實我哋港口嘅呢啲嘅範圍啦，仲有遠啲可以望到我哋都係一樣嘅，東區啊，同埋五桂山嘅山脈啊。咁再嚟翻我哋嘅休息區睇下先。右手邊呢邊就係我哋乾濕分離嘅公共衛生間，都好大嘅喎。呢邊呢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床啊同埋我哋嘅衣櫃都為你準備好㗎啦。對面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長輩房，長輩房都係配好晒床同埋我哋嘅衣櫃，甚至仲有張小型嘅櫃啦，呢個係一體嘅。咁入到嚟主人房呢邊呢，都係有配套嘅。呢度呢就係我哋呢個儲物櫃啦嚇，咁你都可以變成衣櫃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張大床啦，雙人大床，同埋我哋有個飄窗咁啊，你喺度呢可以坐下咁都好舒服嘅，擺張榻榻米就得噶啦。咁呢度都係做成咗雙排嘅櫃啦，呢個都係做成衣櫃。咁嚟到呢度啦。呢度就係我哋主人房配套嘅洗手間，所以呢個空間你覺得大唔大呢？呢啲都係乾濕分離都為你處理好噶啦。所以呢，今日帶你睇嘅都係70-80萬呢，就已經係大好咗裝修噶啦。所以唔知道香港嘅朋友你哋覺得點樣呢？
所以呢邊嘅配套都係非常好嘅，而且我哋10分鐘以內必定可以到達我哋嘅山姆商場同埋我哋嘅一個中山北站。咁27年呢，我哋中山北站就係預計升為大站嘅，到時就會有一個深圳到茂名嘅一個高鐵㗎啦。所以咧，以至於我哋可以去到全中國更加遠嘅地方啊！所以今日呢邊嘅屋苑，你覺得點樣呢？所以中意嘅朋友快啲嚟揾我睇樓啦！多謝收睇，拜拜。